一盒朱古力，你又唔好買埋嗰啲咁嘅生蟲嗰啲咩白兔牌朱古力，你係要花街朱古力，你起碼都要金沙朱古力。如果冇花街嘅話，跟住未完 ，write a letter，prepare a letter of apology， 跟住寫封道歉信。而嗰封道歉信咧係要呈見扶持嘅，唔係 AI 寫出嚟嘅。跟住攞翻去超級市場嗰度，跟住就俾嗰個經理。如果我個法官咁講我會跟進呢件事。如果俾你偷嘢嗰個雜貨鋪嗰間超級市場係有啲 negative 嘅反應嘅話，即係你俾啲垃圾佢，你啲態度唔好 ，you have to come back here。你要翻嚟嗰陣時咧，就判你坐監㗎啦咁都幾顧及嗰個受害者。乜呢單嘢冇受害者咩？個女教師咪受害者咪？我係香港人，香港嘅女教師就係受害者，係嘛？法官。